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西遊記》。嗱，今日好榮幸啊，受到魚博會嘅邀請咧，嚟先拍佢哋嘅場啊。咁佢哋喺國貿站嘅新商場開咗分店啊，仲有一間好大型嘅店嚟嘅。咁新嘅魚博會有啲咩特別咧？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啦。魚博會出名當然係新鮮嘅海鮮啦。咁今期嘅鮮活小青龍更加係唔可以錯過，同埋有大量嘅美食，好似鮮切牛肉咁樣。咁喺介紹魚博會嘅國貿新店之前，麻煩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。嗱，今日魚博會呢度咧，見到好多博主啊！嗱，大家都認得呢位啦，阿喵啊！好啦，仲見到其他博主啊，見到 Data 啊，同埋小豬啊，大家好。Hello。嗱，魚博會真係新開張㗎。係。首先講下過嚟嘅方法。喺羅湖口岸坐一個站嚟到國貿站。好啦，講下個地理位置先。咁嗰邊就係金光華廣場啦，商場就喺呢度。又或者大家喺東門嗰邊過嚟，行過嚟都係好快嘅事啊。又或者嚟到國貿站嘅 C 出口，上到已經係商場啦。上到嚟已經係國貿 Spring 嘅商場啦，魚博會就喺上面嘅啫。好啦，嚟到2樓嘅魚博會呢度啦。咁呢個位咧係售票處嚟嘅，買完飛之後咧就喺呢度入去。美團補貼之後咧就248蚊位，加多少少錢就多隻小青龍。咁魚博會嘅門口咧就係店中店嚟嘅。咁呢度就賣醃雞嘅。見到啲套餐都好抵食啊！哦，真係成隻手板咁大，睇下啲雞髀。好啦，入嚟睇睇個環境先啦。咁呢啲就係座位嚟嘅，見到空間好大啊！右手邊就一排嘅海鮮缸啦，魚博會最出名嘅係海鮮㗎啦。我真係見到好多海鮮啊！有啲生蠔啦，有啲紅色嘅小龍蝦啦，澳洲小藍龍、羅氏蝦即係大頭蝦、九字蝦，哇真係好生猛啊！呢個九字蝦，同埋紅花蟹。咁呢邊有大量嘅貝殼類海產，有啲聖子仔啊。花甲啊，有花螺有海螺，仲有青口同埋好大隻嘅鮑魚啊！好啦，鮑魚咧可以揾佢哋幫手處理嘅。嗱，好靚嘅小青龍啦，哇真係隻隻都好生猛。魚博會呢度當然有鮮切牛肉嘅。咁啲散菜咧，有啲牛肉丸啊、熟牛肚啊、牛筋啊、牛粉腸。咁呢邊有啲蝦滑、甲魚、墨魚仔，同埋好靚嘅膏蟹。真係好多膏㗎，有黃骨魚啊、魷魚啊、鴨掌啊、鯊魚腸，同埋啲毛肚，有豬腦、脆鯇魚，同埋一紮鴨腸。咁魚博會呢度咧，啲菇菌類同埋菜類都係唔少嘅，有大量嘅日式壽司，見到壽司嘅款式都唔少啊。再行少少咧，就係個深海刺身區啦。有啲刺身八爪魚啊、雙色欺凌魚、澳蝦。嗱，呢款澳蝦好貴㗎。仲有啲北寄貝啦、三文魚。呢邊就有啲泡菜啊、裙邊啊、藤椒魚皮。中意食生醃嘅朋友就啱啦。呢邊有炸生醃啊。仲有個調料區，
全部調料都齊晒㗎啦。仲有呢邊好大嘅熟食區，有啲避風塘炒蝦蟹啊，香辣小龍蝦、香辣豬蹄。行入少少仲有一區嘅，全部熟食嚟嘅，有啲好靚嘅燒乳豬啦，有啲雞飯、黑椒脆骨腸、地瓜丸。仲有區燒烤區啊，有啲烤羊扒啦，有啲煎牛扒啦，仲有好多烤串啊，即場烤串，同埋烤魷魚串、烤豬蹄，仲有烤生蠔。我見啲熟食都好豐富啊，有脆皮香蕉、炸牛奶。仲有烤榴蓮啦，有個好靚嘅酒吧位，紅酒啊、梅酒啊、清酒都齊啊。魚鋪有嘅茅台鎮散酒，有個特色甜品區，跟住輪到自助飲品區啦，見到好多樽裝飲品啦。大量樽裝茶，有罐裝同埋樽裝飲品，當然會有啤酒㗎啦，有啲藍莓啦、Home Garden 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甜品櫃同埋雪糕啊。咁見到魚撲會嘅蛋糕都好出色啊，有啲千層榴蓮蛋糕，同埋啲慕斯。咁雪糕嘅口味都好多添啊！另外有個水果區，全部水果都齊晒㗎啦。咁過到嚟魚鋪會呢度咧，一定要夾啲海鮮啊！嚇，幾生猛，夾啲澳洲小藍龍啊！嗱，好大隻嘅羅氏蝦。嗱，嗰度一定要食呢個紅花蟹啊！稍等一下，這個。嗱，啲叫職員幫我哋落啲海鮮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校時間啦。嗱咁好啦，我哋嚟到國貿 Spring 嘅魚撲會啦，真係新開張嘅。咁我哋受邀過嚟食嘢嘅。嗱，大家都睇到個台面啦，已經好多嘢食啦。咁魚撲會最出名當然係佢哋嘅海鮮啦，同埋今次有好多嘅刺身啦，同埋至中意食嘅鮮切牛肉啦。好啦，趁啲海鮮仲蒸緊時間咧，試下啲熟食先啊！嗱，睇到啲炸香蕉啊、炸鮮奶啊，哇，好正！你試下個撻，同埋一年四季都有得食嘅烤榴蓮。嗱，烤榴蓮最緊要都係揀啲窿邊啦，咁相對上就會甜啲嘅。得喎，啲榴蓮都係，同埋啲好香口嘅烤羊架啦，睇個皮就好脆嘅燒肉啊，同埋呢個烤鰻魚啊。咁魚鋪呢度咧，一邊就係蒸汽海鮮啦，一邊就係可以打邊爐嘅鍋底啊。好啦，趁啲海鮮仲未得嘅時間咧，可以淥啲牛肉啊！最中意食魚鋪會嘅鮮切牛肉啊，好靚啊！我見呢啲牛肉咧，粉紅色好靚啊！好啦，啲海鮮都夠鐘啦，大家睇下先。咁好啦，啲海鮮都搞掂啦，而家食海鮮嘅時間啦。咁咧見到啲膏蟹好靚啦，同埋啲蟹啊，三點蟹都好靚啊！試一試個三點蟹先。哇！三點蟹好甜啊，真係，同埋呢個澳洲小藍龍啊，哇！好新鮮，爽口彈牙。其實嚟呢度食嘢咧，唔使講咁多嘢，一個字鮮，因為佢全部都係新鮮即淋出嚟。嚟呢度咧個聖子咧都唔錯啊，因為好少地方咧有聖子食㗎呢個，仲要係任攞添。聖子都好大隻添啊！好啦，我食埋啲鮑魚先啦。好爽啊啲鮑魚！全部海鮮都掂啊！
嗱咁最後咧嚟到魚鋪會呢度，一定要食埋佢哋嘅甜品同埋水果啊，因為佢嘅甜品好出色㗎。尤其呢個係榴蓮千層，我次次嚟都一定要攞㗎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咁好啦，今集國貿 Spring 嘅魚鋪會咧就介紹嚟呢度先啦。大家過嚟深圳食啲新鮮活海鮮咧，有一個多嘅選擇啦。咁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